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到 Day 11。食完早餐之後就去咗動物園，見到馬騮啦，仲有獅子。咁啱咧就可以見到佢哋訓練獅子同埋投餵獅子。然後咧呢啲全部都係母獅子嚟嘅。然後就坐咗個觀光車，可以見到咧遠處嘅羊仔啦，有啲馬啊、羊嗰啲。呢個咧係山羊啦。然後咧就見到啲好細粒嘅兔仔。然後有斑馬，有長頸鹿係最近嘅，跟住就去咗食嘢，買咗條雪條。然後今日嘅天空咧都係好靚啊，好早就有月亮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去咗超市行街，然後買咗啲嘢，跟住食晚飯。
跟住就喺度影咗陣相啦。然後我哋準備去一個地方，就係去十二門徒石嘅景點。然後呢個途中咧就係見到好多唔同嘅海灘啦，然後啲水超級清下，清到見到水底係乜嘢啦。然後我哋就落咗去下面嗰個海灘嗰度行下，跟住我哋係去大洋路嘅。我哋去大洋路咧就見到一個好靚嘅風景啦。然後就去咗超市買啲嘢食，跟住食咗啲珍寶珠啊嗰啲嘢。然後咧，你睇呢個海超級靚啦，而撐咗一陣之後又繼續起程啊！嗰啲海浪超級靚啦，係由深藍色漸變到淺綠色，跟住仲有啡黃色嘅沙可以做襯搭，超級靚！終於到我哋睇唔睇到呢個十二門徒石啊？呢個咧係你話咩？澳洲必行嘅旅遊景點啦。雖然咧嗰度嘅石頭咧唔係真係有12個啦，但係其實我都唔知點解佢叫十二門徒石。跟住我哋就見到一個好似山窿咁嘅嘢啦。然後咧繼續睇咗啲海浪啊、嗰啲沙啊、嗰啲風景，然後喺度吹下海風。跟住咧就去咗一個山洞嗰度影相啊！你覺唔覺得似電腦桌面嗰個位？然後咧，我哋就食飯，跟住就第22日就係去另外一個動物園嗰度啦。然後就可以見到細的小羊啦，有好多工作人員咧，睇落去都好有愛心啦。然後咧，仲有雞仔、狗仔、羊仔、牛仔、兔仔、馬，跟住仲有一隻黑牛，我覺得可以同隻黑牛嚟個運鏡咯。然後咧，我哋就見到唔同嘅羊啦，然後就去咗擠牛奶。咁首先咧，佢俾我哋睇咧，要落少少粉喺牛嘅乳頭上面啦，跟住就可以開折。然後係每個人咧係可以折一下咁多。然後咧就見到人哋剃羊毛啦，然後就可以摸下啲羊毛嘅手感係點樣嘅。跟住仲有見到牧羊犬點樣牧羊啦，然後嗰啲羊咧係好唔聽話咯，係牧羊犬兜咗幾次，跟住先可以去到真正嘅出口。跟住就見到人揈邊啦，然後其實唔容易咯。跟住咧就去咗行呢條橋，係去邊咧？係去睇企鵝啊！跟住就係6點鐘嘅時候，我哋就坐入去啦，然後喺度等，再差唔多1個鐘度咧，等到夜晚呢段時間咧，就見到企鵝啦。對唔住，其實場內不俾拍攝啦，但係好多人咧仍然用閃光燈拍咯，唔應該。跟住咧，就第23日啦，就喺屋企 hea 咗一陣啦，然後咧就同啲小狗玩啦，2隻小狗咧都瞓晒喺我身邊啦，然後咧就喺度睇咗陣書。係我阿媽叫我睇，跟住食 KFC， 超中意食嗰度 KFC。第24日啦，舅母嘅媽媽就送咗個袋俾我，呢個名牌嚟嘅。然後咧就去咗商場行街，跟住跟舅母行街就買咗啲首飾啊、化妝品啊、護膚品啊嗰啲咁嘅嘢啦。跟住就去咗呢個 Big W 嗰度啦，跟住就買咗啲雪糕。然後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戰利品，嗰啲護膚品啊、首飾啊啲嘢啦。然後我超級中意呢個唇膏啊，到依家仲係用緊啊，因為佢顏色真係超級靚啊！同埋佢嘅質感咧係嗰隻靈靈地嘅唇釉啊，跟住你哋可以睇下個包裝都係好靚啦，佢上面有個珍珠同埋個貝殼咧，一睇就會知嗰啲咩海洋嘅感覺。跟住咧，亦都整得十分精緻啦。然後佢顏色咧係咁樣，塗上隻手咧係粉粉地嘅顏色啦，跟住係亮面嘅。然後咧就俾你哋睇下塗完之後嘅成果係點，見唔見到啊？好靚啊！跟住咧，呢個就係晚餐。第25日啊，係嚟澳洲嘅最後一日咯。然後咧嗰日咧就係去咗嗰個呢個街市嗰度行啦，跟住咧就有唔同嘅杯墊啦，然後食咗啲包，然後有嗰啲咩生蠔啊、
海鮮啊嗰啲咁嘅嘢啦，跟住咧就喺嗰度買咗啲手信啦，係準備買返屋企嘅。然後咧就煮咗晚餐，然後咧食完之後咧，第二朝就要返香港啦，拜拜。